你睇緊嘅唔單止一個旅行。今集我哋離開純潛水，用電單車深入石基霍爾島嘅秘境，再去杜恩，然之後咧再去 Apple Island， 再睇埋自然風景，玩埋技術潛水。本身咧就諗住玩多幾日嘅，而家要琴晚即刻買飛機就即刻離開。試完發生咩事呢？上一集我哋潛入 Sukiya 個海底，珊瑚健康，水清見底。我用教練角度拆解咗潛點值唔值得飛過嚟，同埋好多潛水嘅小貼士、技術同埋裝備。一個島唔單止係海底，今集帶你睇陸地嘅另一面。呢個咪你個高點咯。OK， 去咗呢個先，係，然之後可以順路經呢個嘅，可以順路經過齋睇嘅啫。呢個應該唔使入去嘅。上咗呢個山頂啊！頭先啱啱啲航拍嘅畫面真係唔錯。然之後咧，今日我哋去跳潭，同埋呢個嘅山頂啱啱到咗啦。然之後咧就會落去神經病行一條超級爛路，無啦啦嚟咗呢度。佢寫住咩政府重地啊？哇！原來咁靚嘅呢度，黐線！佢呢個咧盆地啊，呢啲叫做喺個山頂上面正式嘅盆地，忍唔住。又想飛一轉，飛啊！哇，就係呢個風景，黐線啊，幾靚啊，勁靚啊！飛啊！哇，啲顏色咧，其實因為呢風景太，依家行一條咁嘅路，睇下入去邊度先。Let's go see 度啦，繼續 explore 世界唔同嘅地方。哇！好似有個靚景啊，又救命啊！呢度周圍都有靚風景。哇！呢度靚喎，呢度先係核心嘅內陸。哇！呢個瀑布係咁玻璃水嘅，如果係佢睇相嘅時候，大家都唔差。你睇呢瀑布去邊度揾啊？哇！呢個係蜻蜓點水式，哇！呢個係水，而家就落翻去下邊。呢度得3個位，我覺得係不過都要入場券咧，有maintenance嘅有 protect 呢啲咧係值得俾錢，同埋乾淨。OK 啦，好嘢。呢個位係咁，另外落去下邊有嘛，一睇幾靚真係。啲幾多年前嘅真係，睇下先。啱啱停咗個車呢度，冇計。哇！黐線啊，有個咁嘅景啊，行下。呢邊係另一邊嚟嘅。即係個島嘅另一邊，住嘅對面另一邊。咁啊，依家我哋環島啊，揸個零鐘頭嚟咗呢度。喂，係一望無際。喂，上船啦！依家係上呢架船啦。哇！呢個半鐘頭，原來唔使排隊，直接上嚟就得噶啦。喂，睇住佢。以前咧，你可能未搭過喺香港北角碼頭，車船碼頭係車船碼頭，你知唔知邊個？知，唉，真係呢個好喎，呢個拎碗夠大嚇，拎夠大，屌上得逼撚到，好粗口啊！呢啲人，唉，最憎人講粗口。呢度拎碗夠大，上一架船咧唔得，上一架船咧太窄，呢個好，呢個可以攤長啲坐。剛剛收呢件咩？個半鐘頭後，終於到達。今程船咧有啲小意外咁啊，差啲同人碰撞。好，準備走人，係咁先，下次再玩啦。好啦，有架6676等緊我哋嘅，呢架車，嗱2000蚊。喂，今日又去潛水，今日咧就揾咗第二間，呢度係杜恩。就比較細啲，但係就好專係潛水嘅。佢入嚟嘅時候咧，有3個牌，寫住一係潛水，一係踩單車，一係行山。哇！真係
好正。咁啊 Gary 就之前聯絡佢，好，今日就去呢個 Apple Island，睇落去都好多 dive site 喎。琴日喺呢個位，應該係我哋去咗79、88、100，係啊，牛冷心咩？OK，咁啊睇埋呢個。咁我今日用呢間店鋪，係嘛？呢個搭數。哇！突然之間有架車咗我哋過嚟呢邊，我哋將會就係佢話坐出邊嗰隻船係嘛？菲律賓特性蜘蛛船，自己 set 嘢啲教練啫麻煩，係啊，着到軍服落去，4個 surf 一個，哦，佢好似唔識搞喎咁啊，但係。笑咩啊你？你的充气没有放进去，我的觉得你的充气，我可以放进去，好吧？你不知道？我知道，但我找不好，着，不知道会放。还有你这个是对，有博弈的。有意思吧？啊。这边也不用，这边不用。啊，没事，我听听。好彩啊！一落去就見到隻海兔啦。其實我都想講珊瑚嘅健康度高嘅，不過咧落到去咧，竟然見到成地碎晒嘅珊瑚啊！我會形容咧呢個地方流咧變化好大嘅，潛水前啊一定要聽好嘅 briefing 啦。呢度魚群啊密集，都好多唔同種類嘅魚喎。最衰今次冇帶我嘅微距攝影機啦。我哋會喺度進行3個潛水，第一潛咧唔錯喎，左手 keep 珊瑚，右手咧都希望有啲大嘅嘢經過。今次帶我哋嘅 DM 咧，佢話7年咧冇嚟過呢度潛水添啊！2條 lionfish， 聽講 Apple Island 咧直落咧都有100米嘅，咁佢啲地勢咧都幾特別嘅喎。珊瑚咧就好脆弱㗎，大家要愛惜佢啊 ！Lucky 又見到啲嘢睇下啦！今日我哋都真係好彩啊，成個 island 啊，得我哋呢一班人潛水啫，因為太大浪啦，其他人都冇出船過嚟呢邊啊。原本3個潛，而家得返2個，又係佢出場啦。因為太大浪，所以呢一個潛呢，我哋係靠岸邊嘅。正常呢個位可以有好大流嘅地方，不過今次呢，我哋去玩沙地。呢個潛點有個獨特嘅天然現象。係啊，你冇睇錯，喺個水底有啲氣泡走出嚟㗎。呢個地方真係好多新手嚟㗎，建議你真係玩好啲先。所以呢個 dive 咧，我哋真係冇嘢做。有啲朋友就係玩北部，哈哈哈哈！不留痕跡，繼續去已開發嘅潛點，享受中性浮力帶來嘅樂趣。上水可以咬住個呼吸調節器，確保安全。啱啱太大浪啦，依家咧終於翻上陸地。喺岸邊咧，亦都好多人咧玩岸潛喎。對面呢個就係啱啱落機就去潛水啊！我哋搭呢架特別嘅車輛，然之後咧就準備翻潛店，然後就再翻民宿啦。今集潛水任務成功。呢個 church 又幾靚喎，正正就係喺我哋酒店嘅附近，搞掂。仲有嘢玩啊，咪完住啊！下一集最刺激嘅部分啦，
究竟發生咩事？點解要即刻離開呢？下集見。而家準備離開去玩技術潛水。